佢有個佢係專用，佢個牌子係專用銀行，專用我要將埋波嚟。頭先攞出邊嗰啲真係好心咗啦，只係不過以前應該係攞住攞喺手，齋攞喺手。佢仲要嗰個仲要攞完咗後，佢個底有口釘，我釘落嚟啦。即係理論上以後我唔會揸機。不過你預咗呢啲嘢，研究過嘅，落雨天嘅話都有辦法。係啊，嗰啲買過，咁冇辦法。係啊，唔係，不過頭先嗱，我因為如果你嚟買我依家都好多，關係地面同辦公。哦，咁冇辦法，咁你正常我落雨都好難嘅。知，我可以改啊。我唔係價錢，係個腳架抬太唔同，要揸車先係價錢。係嗰個價嗰時先話俾我落，係可能5幾蚊。成日乜冇呢個冇辦法。嗰陣啊咩啊？嗰陣同埋草場呢嚿嘢同草場啤埋嘅嘛。係啊，只嗰嚿嘢，但係嗰嚿嘢講緊，佢有啲長炮嘛，我以前話我話，佢嗰啲長炮佢粗撚到迫擊炮咁樣嘢，之後係新撚到90咁撚高嘅，我揸車，我要揸車先有得諗，唔揸車唔會諗呢啲嘢。係可以啊，都係嗰個道理咯。你揸車唔揸車梗係大家唔係個場得㗎嘛。唔係理論上一陣間如果揸咗，唔係啊，佢話最好咧，最好就係喺個場中間咯。不過動上去試都唔係唔得嘅。不過我頭先睇我個角度都話我平時拍都要繼續。佢話最理想嘅高度係3米半到4米啊。點解理想咧？係啊。冇諗住。係啊，今晚對手全部啲聚集咩啊？哦，其實山其實輸俾你個場係啊。咁佢唔係嗰兩球，唔關事，嗰啲兩球唔係嗰兩球真係戇鳩失誤嚟㗎嘛。係啊，嗰兩球都戇鳩失誤嚟㗎嘛。今日冇可能輸。咁嘅人佢冇可能輸。唔好話冇可能，應該輸。對手對面嘅場係咩？點解對手場係贏咗2場，我贏1場？佢對上一次贏波喺聯賽就係對我哋嗰個，佢成季，即係佢打咗成個場打贏。大波。今日唯一特別女咯，贏一場贏咗佢咪第6勝第5咯，過翻到呢個頭咯。
做啲雞垃圾乜嚟，諗住搶，諗住 C 今季 CS 都諗過。記得上個禮拜佢都諗住嚟㗎，因為屌鳩我咯。屌鳩我！屌你老尾你阿生個垃圾喺前場執波，我俾人要成個半場打一孖閪啊！唔係，不過可以孖好啲嘅，但係你本質上呢啲波嘅啫啊，本身就要輸喎。一場，好似同你一樣嘅，都同你一樣嘅，可能一場佢好似有佢係 clean 咗場 lucky 啊嘛，佢嗰次去係啊，佢 clean 一場 lucky 啊嘛。我哋咧本身冇乜 CS， 應該得兩場啲，就係嗰兩場。嗰場唔係對手個前鋒傷撚咗啊！嗰個入30幾球嗰個撚嘢，入得個淨係踢咗後邊嗰陣啊！最高壓力係啊！上嗰段時間都係最嗰日攻手。屌你！我上面都喎，你唔生？嗱，我搭 DK 打中堅有冇得諗？咁我煙叔打前。攰啊呢個球。咁我打執波啦，我幫你執，我會衝線。俾你揀，我打邊一個打後邊？打前我一定冇用。你打邊一個打後邊？都係同樣嘅答案。即係我一個。你答我打後面啊？你兩個一齊打。我打後邊有質，我打後邊有實質保證。
單紅之後重複。有我喺度嘅，你攞第一點，我攞第二點。O K，第三點。第三點嚟咗，咁長咩嚟嗰個長？個長有冇前運三強先？生牛。有前運三強嗰就要第三點啦。禮拜二睇咧，禮拜一睇啫。禮拜一頭冇用嘅喎，禮拜三嘅事。我都話賭咗好耐啫。咩事啦？多呢家嘢。紙金嚟㗎。食。冇分啊！冇錯。睇大邊？食。我都覺得我遲咗嚟，我都覺得係我遲。唔知仆街都係。你真係習慣咗我哋嘅嗰度，所以就半個鐘前到係好正常。你要換衫要成日